景福宮係青島首間最正宗嘅韓國料理啦。咁喺20年前啦，已經由韓國開到嚟青島呢一度，仲要係第一間嘅分店添。咁如果中意食 kimchi 啊泡菜嘅朋友啦，嚟到呢一度咧就可以拆餐飽噶啦，而且咧仲會有專人幫大家去燒烤肉㗎。